Hello，你哋好，歡迎大家去收睇做 Joanne 的療癒星球頻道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、訂閱、收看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尋日有冇睇到東張西望？癲嘅真係成哇！我咧睇完咧覺得好震撼，好搞笑啊！梁敏巧咧就追淫狼40分鐘啊，係追淫狼啊嚇！呢一位淫狼咧簡直係變態，咁咧想講咧東張西望咧呢一單咧係非常之震撼嘅新聞啦，咁亦都好想咧讚揚啦梁敏巧 Maggie 嘅專業同埋勇敢啊！尋日咧大家有冇睇到東張西望咧？梁敏巧咧就見到梁敏巧咧係追逐梁敏巧係追淫狼40分鐘，佢係跑勻咗成個旺角嗰個街頭啊！見到咧佢應該咧係喺旺角先達後面時鐘酒店，應該附近。咁然後咧就跑到去應該黑寶街嗰度嗱，如果正常就係應該咁樣，都跑勻咗旺角嘅街頭啦。令我諗起咧新聞女王入面張嘉賢啊，咁原來東張西望女神咧真係會有人做到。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去純粹傾下個感受啦，睇唔用任何嘅圖片，亦都係想傾我嘅睇法。咁先講啦，東張西望尋日嗰單內容咧，其實咧有個變態佬咧，即係佢阿爸啦，即係男人嚟噶嘛。咁佢自己個仔咧9歲就已經開始摸佢噶啦，12、13歲咧就開始同個仔咧發生咧一個性行為。咁啊，仲要咧上網咧去揾人一齊去P for Peter 嚇三人行，仲話咧要滿足個仔咧一個佢好奇心啊！咁喺一個交友嘅軟件入面咧，就話自己咧同未成年嘅仔咧發生性行為。咁咧呢個咧一傳咧，亦都咧傳咗阿仔咧一個嘅裸照啊！咁其實你聽到佢係咪好嬲啊，大佬？東張團隊之後就放蛇啦，安排一個陳小姐咧就約咗佢見面。點知呢個男人咧，佢一開間房，阿 Maggie 梁敏巧就喺間房裏面。你好啊，先生，呢度東張西望就好笑。然後咧一開，哇嚇到去死啊！即刻走路啊！即係梁敏巧同啲團隊咧一齊出現嗰時咧，即刻走路啊！佢由時鐘酒店咧10幾樓咧跑到去樓梯啊！咁跑到足起碼都40分鐘啦。嗱，新聞報導啦，咁交友軟件對話啦，時鐘酒店嚇足40分鐘。點解覺得梁敏巧好叻咧？我睇完係覺得佢個表現啦，因為佢一路跑一路好大聲就話：你係咪心虛？你點解要走？你 send 小朋友下體嘅相俾人有冇做過？咁佢氣都喘埋，係冇停過㗎。呢啲叫咩？專業啊，亦都有膽識。成條旺角街頭啊，幾多人望住啊！佢呢樣嘢咧就唔怕尷尬，亦都唔怕危險。佢淨係想追求一個答案啫，係啦。淨係想揾出一個真相，咁呢樣嘢咧其實好感動。唔知你哋有冇睇過新聞女王啦？入面咧阿張嘉賢咧成日都講啦，新聞咧係要追嘅，係啊，尋求呢個真相。尋晚嘅梁敏巧咧 Maggie 咧，佢好似現實版嘅張嘉賢啦，亦都咧面對咧唔係劇本，佢係一個真係可能做過變態行為嘅人，仲要喺街頭旺角街頭係冇得 NG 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網民啦就話啦，呢一個嘅追法咧係好危險，亦都真係要直接報警。咁我都明白呢一個嘅擔心㗎，但係我同時咧都覺得啦，如果冇東張嘅話咧，呢一啲嘅鍥而不捨嘅精神啊，呢一單嘢咧可能根本係唔會有人理嘅。警方之後介入咗啦，拉咗人啦，咁呢一個就係最後嘅答案。因為有東張西望，佢哋有女神，所有一啲嘅團隊啦，呢一個世界咧係非常之黑暗，亦都有一個機會啦，突然間可以揭發出嚟，好多人一啲嘅內裏一啲嘅恐怖黑暗嘅嘢，當然唔會知道啦。咁梁敏巧就用佢自己嘅方法去尋求一個嘅真相啦，因為佢尋日嘅表現咧係值得我哋所有人都尊敬啦，好勁！唔知你哋有冇睇到東張西望啦？覺得阿梁敏巧咁樣嘅追法啊，會唔會係勇敢定係太過冒險？咁可以去留言啦。如果你哋覺得佢叻嘅話，亦都可以有個支持啦、讚好啦、一齊撐啦。因為記住啦，真相其實真係要追啊，但係最緊要都係安全第一咯。係啊，咁啊多謝你哋可以去睇到呢度啦，係非常之犀利啊！我覺得呢單嘢真係啊。尤其是嗰一位嘅觀眾阿陳小姐，佢喺交友嗰個軟件嗰度認識咗嗰個男人，嗰一個係咪 Apps 嗰個 Apps 嚟㗎嘛嚇？
即係去識其實都係一個嘅通訊軟件嚟嘅，亦都係可以去交友啦。因為我自己就冇裝過，係我自己冇去裝到啊。咁所以亦都知道係嗰個係好即係好 normal 一個嘅交友軟件啊。咁我自己就冇裝到，亦都可能係一個通訊嘅記錄，好似係 WhatsApp 咁樣啦，亦都可以係唔同嘅地區啊咁樣嘅。我呢個我冇裝到啦自己。不過我覺得我睇完呢一單嘅東張西望呢一單嘅報導啦，我覺得好心寒啊！點解個仔可以9歲開始就話喺牀上摸到去12、13歲，又話咩性行為，又話咧去整到佢舒服就 OK。其實你聽到哇，好想嘔啊！陳小姐之後去報警，但係警方話嗰個證據不足啊嘛，備案啊嘛，咁所以佢冇辦法之下，佢先揾東張西望去幫手。呢樣嘢係好犀利，同埋東張西望團隊係之後去幫阿陳小姐去設局啊，約呢個男人出嚟見面啊。你話幾犀利啊？係啊，咁但係咧條友咧都麻煩嘅，因為佢好小心，係不停去改啲見面嘅地點，佢最後咪約咗喺旺角嗰個時鐘酒店咯。嗱，我睇翻佢就應該係咪先達後面嗰度啦？先達啊！最離譜咧，佢要話陳小姐去俾錢開房，佢先肯上去。喂，你大佬你咩人嚟㗎？你啲變態㗎真係。佢係亞皆老街，跟住跑去黑布街啦。佢係好犀利啦，梁敏巧，因為佢冇停過，佢真係好大聲問：你做咩走得咁快？你係咪心虛？係啊，氣都冇喘，真係冇停過。係啊，好勁啊！同埋一樣嘢，佢咧喺個手機度咧刷啲相啊。黐線嘅真係，一路問一路刷，一路行一路刷，但係佢又冇話發癲嘅喎，佢係唔出聲，好靜嘅喎。梁敏巧一路問佢喎，梁敏巧一路問佢：你心虛啊？跟住佢話：冇啊，我唔係啊，我撳緊 call 的士啫嘛。佢好似不停喺度 delete 啲相，有鬼用咩 delete check 到噶嘛？咁佢睇到呢單嘢咧，即係一個嘅變態男人嘅行為。到而家去追求真相係啦，好犀利！呢一啲真係膽識，即係夠膽係啦，亦都夠膽係啦，因為衝出去揾出一個真相。今集咧就講到呢度係啦，咁啊多謝你哋去收睇啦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希望你哋可以俾個讚好，多謝晒係啦，亦都可以去留言分享下你哋一個嘅睇法。呢個世界好多嘢都真係好黑暗，係啦，好多嘢都唔知，深藏不露咯呢啲嚇。你睇佢個樣咧，好似正常㗎。我好想知道佢係做咩職業啊！真係，如果補習老師好驚啊，大佬。如果補習老師或者係男校嘅阿 Sir 啊，即係班主任咁樣咧。陳同學，麻煩你伸隻手出嚟啊，打手板咁樣，即係哇摸嗰啲咧。即係好似好變態，男校啦，補習阿 Sir 啦，教游水啊，教啲男同學呢啲男童啊游水，哇咁諗起都驚啊真係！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可以留言喎，分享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